其中一個嘅觀眾。我今晚唔使唱歌嘅時候，我都喺後台。我覺得今晚表演係非常之精彩，你哋話係唔係？我好多謝黃偉文，精心咁樣為我哋準備咗呢6晚，因為對我嚟講好重要，因為我台前幕後都係一啲好相熟嘅朋友，可以每一日都見到，呢個機會係好難得嘅，咁所以我真係好多謝佢，因為呢一個機會，我覺得唔係黃偉文，唔知邊個可以造就到我哋，咁所以除咗可以得到佢好多好好嘅歌詞之外，佢嘅人緣同埋佢嘅網絡都係佢好犀利嘅嘢嚟嘅。咁我想講嘅仲有就係好引以為傲，因為我好開心，我可以識到黃偉文。呢幾日我每一晚做完 show 都會上網睇下一啲嘅Facebook 或者係一啲嘅微博，咁見到大家都不停喺度洗版，大家都覺得呢一件事係我哋今年嘅一件大事，咁所以真係能夠可以成為其中一個嘅嘉賓，我覺得呢個係我2012年一個最大嘅回憶，亦都希望你哋今晚或者後晚、聽晚如果嚟到嘅話，盡量嚟啊！唔知啊，你哋有冇飛啊？如果冇飛嘅話就唔計啦，我都冇。最後一首歌送俾你哋，可唔可以着埋你哋啲燈，一齊睇下個畫面？想不起，怎麼會命到不分好歹，連受苦都甜美。我每日捱着不睬不理，但強捱不死，又去痴纏你。難道終此一生都要這麼不可爭一口？只不過是我太過愛你，連自尊都忘記，跌到極麻木，只好相信，又再爬得起，就會有轉機。若我不懂憎你，如何離